咁洪拳咁其實你話外家定內家啦？咁啊，我哋強調一樣嘢啦，內練一口氣，外練筋骨皮。佢呢個要令到個氣一沉一壓，咁你嗰隻手打唔打到我？係咪一回啊？跟住一分得唔得？我要落嘅時候，我有冇能力落？佢會拖我，係咪啊？咁我咪可以隨時踎低。人係身處六合之中，你個身體由於6個方位走出去，我哋叫六合。如果你熟悉我哋嘅中醫裏邊嘅經絡咧，你就知道呢個動作帶嚟嘅好處。師傅啊，成日聽啲人講內家拳同外家拳，咁其實係咪真係有分別嘅咧？我哋成日見到一啲動作，例如洪拳一開式嗰啲動作，都係咧定點喺度咧就運氣嘅。嗰啲係咪純粹只係運氣練內勁，就同呢個功夫或者即係同外家冇關嘅咧？你睇我哋嘅中醫，你嘅易經你就知道啦，唇齒相依噶嘛。你能唔能夠玩到入邊嘅嘢咧？其實係睇個人嘅修為嘅，睇個人嘅境界嘅。咁初個人學嘅都係外家噶啦，都係表面噶啦。咁你慢慢有追求嘅，然後向裏邊去尋求更加之仔細啊，咁啊內外配合咯。係啊，師傅。所以咧有時啲武俠小説咧，好似好強調劍宗啊、氣宗啊，令到我哋一般人都以為劍宗咧就係外家嘅功夫，即係可能咧就同內勁咧關係細啲嘅。氣宗就主要練氣嘅，即係話以氣咧就運勁咁樣去對付一啲招式咁樣。即係我諗呢啲觀念咧都對我哋影響好大。譬如頭先你提到嘅洪拳啦，咁洪拳咁其實你話外家定內家啦？係啦。咁啊，我哋強調一樣嘢啦，內練一口氣，外練筋骨皮。咁洪家拳咧，我哋5大戰拳啦、鐵線拳啦、虎鶴雙形啊、工字伏虎啊呢個叫洪家三寶啊，都係一個拳功合一嘅功夫嚟嘅。咁啊，點為之拳功合一咧？套拳將嗰個特定嘅功法擺咗入邊，同時配合埋個拳法一齊練，合乎咩咧？合乎拳法攻防應對嘅要求，就同功法嘅分別就係咁啦。功法咧只係針對練強嗰個功力嗰部分，針對性嘅。但係佢就唔係講緊應對嘅方式，而拳法就係講緊應對嘅方式。咁洪拳咧有好多時候，頭先我講嗰5大戰拳咧，練功嗰方面點樣配合拳法去發揮嘅。咁呢啲可以，譬如舉個例啦，工字伏虎嘅第一段，即係鐵線拳嘅第一段啦。咁樣呢個不抓拳、吸、收腹、提肛嗱。呢個二虎藏中，呢個動作咧就其實係喺羅漢功裏邊咧係第一路嘅第一式。呢個叫做生克自化。如果我重複淨係做呢個咧，就係點樣能夠產生我哋臟腑嘅生克自化啦。吸氣收腹，喐動，帶動呢個位置。咁呢度，咁然後再下一個雙劍切橋。雙劍切橋入。就係氣沉，沉肩一壓落去，好啦。咁如果我哋打羅漢功咧，就係呢個叫水火轉輪，抽提。咁水火轉輪咧，即係心腎相交。好啦，咁如果我哋講拳法咧，就係因為我一提嘅時候，佢呢個要令到個氣一沉一壓，點樣咧？就係話我隻手。一沉一壓切，咁呢個就係點樣嘅手穿進去對方，咁啊練到個人咧，我哋點解企喺度咧？就係先練咗個人嘅整體站樁站立嘅時候點樣去發揮呢個嘅動作嘅配合啦。咁我哋就係落呢個切壓，呢個切壓住你嘅手，我切得你好硬嘅，咁你嗰隻手打唔打到我？係咪啊？咁我再企埋啲嘅，你係咪連隻腳都唔起到㗎？咁如果我一切落嚟，你一推翻住我呢隻手，咁呢個手一擔，係咪打咗個稱手？咁就呢個好似把劍咁樣切入嚟。咁嗱，你而家識得去推翻開我啦，因為你要推翻開我，你先可以還擊嘅。咁所以你推翻開我，咁我個切，一切你咪去沉踭啊？沉踭一拉，咁呢個就提橋咯，一沉。一拉一提，咁呢個就係你工字嘅裏邊。你要個力量唔係淨係個手臂咯，
你會見到就係話我個力量就係沉，係個腰呢度落。咁唔係淨係個手臂用力，你係講緊個人身體整合內外合一。咁跟住你去嗱呢個擔嗱個氣一沉肩一沉，係咪將你提起啊？但係如果你個力一抽嗱，係咪一回啊？你個踭一曲，嗰隻手都未離埋嘅，係咪一分啊？咁就係呢個啦，跟住一分啊，咁樣咯。咁我哋話整體嗰個運勁啦，我哋成日好強調一樣嘢，周身一家啦。點為之內練一口氣，外練筋骨皮啊？嗱，裏邊練個口氣，其實練臟腑經絡之氣咁解啊，調整我哋嘅身體。咁啊，譬如啦，第一個呢個動作咧，講緊個健康啊。啊，你講健康，一抽嗱，吸氣收腹係啦，嗱手一抽一擰一拉係啦，咁一收嘅時候咧嗱，提肛收腹，收起個肚，同埋將個肩膊咧就係拉開。嗱，前邊呢幅拉開咧，個心口呢度係咪拉開咗啊？咁呢個咧就係有助我哋嘅肺氣同埋我哋嘅心，咁啊幫助我哋咧提高我哋嘅免疫系統。同時間就係因為我哋個背脊好多時候咧都係會彎低啊，伏按住做嘢啊嚇。咁樣咧，我哋個背脊好多時候咧就會彎咗啊，會寒背。咁我哋而家就拉開，將個肩胛一夾，係咪加強咗呢部分嘅肌肉練習啊？咁呢個好重要嘅。咁啊鬆嗱，鬆開佢嗱，一拉。啊，再一吸，嗱一吸一拉，嗱一夾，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膀胱經兩側上，同埋華佗夾脊，咁呢度對我哋健康咧係尤為重要，陽氣提升，嗱嗰個膀胱經，咁同時咧我哋話病入膏肓啊嘛，病入膏肓就同呢個肩胛有關啦，即係病到好嚴重，咁所以咧我哋就話修練嘅時候咧，就係將呢個位置一夾夾起。咁呢個同時咧，不但係可以幫助我哋練氣同埋改善體質，同時咧就係幫助我哋，譬如近身出手，同埋我隻手由最短嘅位置出手打到最遠嘅位置。譬如我而家企喺度，我唔行嗰步嘅，我最短嘅位置係邊度咧？就係呢個位。最遠嘅位置，我伸手可及嘅地方就係最遠嘅位置。我哋要掌握呢一個距離先，掌握呢個距離。好啦，咁我掌握呢個距離就係話，當你過嚟嘅時候，呢個就係我嘅最短距離而發到嘅手，即係話我嘅手擺喺呢度，或者呢隻手呢度就能夠打到一拳出去，喺呢度隻手喺呢度出。咁而我企喺度唔喐，你向後褪嘅時候，呢個就係我企喺度最遠嘅距離。咁呢個就不涉及步法。我淨係講緊我點樣企好啫，企好呢個階段啊，點樣放隻手出去？由於我隻手放出去嘅時候，你如果放隻手出去，如果上邊重下邊輕會點啊？一拖我咪係咪冧咯？咁所以其實我出手就係講緊一個整體，得唔得？我要落嘅時候，我有冇能力落？即係我而家出手呢度，咁呢個就係我落嘅時候，我而家出手啦。我打你啦，你可唔可以拖我？係咪啊？咁我咪可以隨時踎低。咁一個我站立嘅時間，呢個由我點樣係人係身處六合之中，六合者就係話我企喺度，我踎喺度，我隨時可以做整體配合，係咪啊？我踎喺度，唔出步可以咁樣。我要向後走嘅，我就向後走；我要向左行，向右行。上下左右前後為之六合，點樣以處理你個身體由於六個方位走出去，我哋叫六合。所以首先我哋就要學一樣嘢，中定先啊，安身立命啊，企喺度啊，你做好咗自己先啊。所以好多時候咧打南拳咧嚇，打南方拳都係首先要你企喺度先嘅，企好咗先啦，做好咗呢個，因為我哋成個動作係講緊整體嘅配合。你會發覺就係話我出手，我唔係啲力喺晒上邊嘅，唔係咁樣打你嘅。我個手係成條脊一齊做嘢嘅，連埋對腳咁樣做嘅，係嘛？咁呢個就係你一開始切橋嘅動作啦。如果熟悉我哋嘅中醫裏邊嘅經絡咧，就知道呢個動作帶嚟嘅好處
咁啊，呢個喺個內功嗰度咧，或者講下羅漢功嘅時候，我哋再深入啲再講。啊，所以雖然係洪拳喐，但係如果你睇翻一樣嘢就話同北拳裏邊羅漢功喎，有好多嘢好相似。但係螳螂拳咧就唔會將啲功法擺喺套拳度嘅，而洪拳咧同時間會練埋功嘅，咁啊拳功合一。咁螳螂拳就分開練啦，功法還功法，拳法就拳法，咁樣咯。